好啦，咁啊睇完馬略卡錦標之後咧，咁啊嚟到南非嘅主題賽事啦，就係大都會錦標啦。啱啱嘅即係上一節嘅片尾都有講過啦，咁啊今年就史內斯大軍壓境啦。咁啊司馬方9隻出6隻都贏到，咁啊史內斯喺自己主場亦都上次喺國王啲話咁勁，11隻出6隻，可唔可以包到三甲先？咁當然有機會，咁同埋史萊斯喺呢場賽事嘅成績當然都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近3屆都係史萊斯，佢贏嘅。仲要都係呢件衫，即係8+18嗰件衫。咁啊，今屆大滿又係呢件衫，睇下係咪又係史萊斯配即係呢件衫嘅馬贏啦。咁啊，史萊斯除咗近3屆之外咧，咁啊另外18年蘇珊娜都贏過，咁所以其實近10屆贏咗4屆。咁另外就彩虹橋啦，就跨咗一年啦，19年同埋21年咧就贏咗2屆，咁其中一屆仲係霍黃星贏嘅添。咁啊，咁至於騎師方面就霍麗賢啦，就近3屆贏咗2屆，咁今屆佢就即刻執翻8+18啦。嗱，上次佢係醒目喎，佢係走去騎法文，咁啊扭俾黃艾成，咁啊結果法文啊真係跑得好啲，咁今次即刻執翻8+18啦，咁啊睇下係咪真係咁叻啦。咁啊，另外就見到其他嗰啲就相對上平均啲嘅，咁反而就見到阿林麥少勤啦，呢個阿韓嘅傑狀，我記得就同雙倍勝贏啦。咁另外就莫偉堯啊、卓利啊、李景國等等都贏過嘅。咁至於戰線方面，好似都係之前就女王蝶啦，咁啊近年就國王蝶，好似都係呢條戰線好啲嘅。冇錯，都係行即係都係呢個月頭嗰個戰線咁樣落翻嚟啦。咁就算你話沙圈錦標，其實都係嗰一日出嚟嘅啫。係咁沙圈錦標就黐馬島戰線啦。咁來電管家同埋蘇珊娜亦都係嗰段時期一啲好出色、好出色、好 top 嘅南非馬後嚟嘅。咁所以佢哋贏亦都好合理。咁啊上年8+18就特別少少話行堅尼戰線上嚟嘅，好望角堅尼。咁但係你話今年咧睇落去就好似其實戰線方面都相對係單純啲，主要都係走兩條戰線，同樣地亦都係國王碟嗰日嘅賽事出嚟嘅。咁睇下啦，呢場就2000米嘅賽事，咁啊早段我諗咧就應該個步速度都幾重要嘅，因為咧我哋近排同大家睇嘅國王碟啦，或者之前睇國王碟之前嗰啲預賽六合錦標咧，就成日都同大家就玩啲好快嘅步速嘅。今次咧嗱，史內斯就既然佢近屆嘅成績又咁好，呢件衫啊拍得咁，即係呢件衫合作又好好啦，成績都亦都贏咗3屆啦。咁樣嘅陣容擺喺今年，佢個步速個控制上面會唔會又做得再好啲咧？都唔出奇啦，因為之前大夫大王就唔關佢，只係大夫大王國黑嘅馬嚟啊嘛。啊，但係今年咧，嗱見到譬如話一陣會講啲咩法律顧問啊、本地王者啊，甚至歐卡國州啊，嗰啲都有機會等前。咁所以睇嚟個步，可能成個節奏咧都係掌控喺史內斯陣營走上。冇錯啦，咁啊，所以即刻同大家睇下國王碟嗰日嘅賽事啊，呢個一級賽咧，究竟史內斯最尾點樣即係去即係喺今場嗰度會點樣佈局，令到佢可以即係再贏到呢屆嘅大都會錦標啦。嗱，嗰場賽事因為就學你講啦，有國克嘅大夫大王喺度啦，其實就佢依場賽事連同六合錦標都係咧，就因為前段放得好快。翻到嚟咧，其實即係好多馬咧，都如果跟佢嗰啲通常都死嘅。嗯，呢場嘅話咧，就揚帆高恩跟咗佢之後咧，就翻到嚟企晒喺度。其實法律顧問都係企嘅，所以咁樣反而兩場賽事顯得航海旅行就好犀利啦。因為兩場佢都係呢個位跟到好急翻嚟咧，兩次嘅第四都係相當之有水準，同埋亦都係有威脅嘅第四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兩位繼續共同手牽手，都係揀佢行頭喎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呢啲馬咧，你跟快 pacing，佢仍然都可以跟，即係衝得咁勁啊！可能呢啲馬咧係嗰啲即係跑快少少 pacing、均速同你鬥攬嗰啲馬咧，其實佢可能威力會再強啲。咁今場冇大夫大喎，咁啱啱都講咗幾隻前置馬，其實本身都係史內斯陣營嘅馬。咁我諗個馬群就唔會拉得咁散嘅。咁我諗只要就轉彎佢夠膽走甩先嘅話咧，其實佢絕對有機會嘅。同埋本身佢上年好望角打比，其實佢都係輸8+18個半馬位啫嘛。咁今年個 form 咧，因為航海旅行就好似跑興晒8+18就只係熱身咗一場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，好似航海旅行會再安心啲。咁佢又有內檔，形勢上我覺得佢都仍然係會比較好。係啊，咁因為即係嗰次嘅好望嘅打比，其實佢唯一一次跑2000啦，嗯，即係之前可能都會有曾經有擔心過，會唔會佢可能1600會好少少啊，2000會長啲。咁但係睇完佢好望個打比嗰場咧，其實因為嗰陣時佢都未話好熟得晒咧，嗯，都係只係輸俾8+18個零馬位咁。民族英雄嘅指示冇理由跑唔到2000嘅，咁同埋呢只係我覺得少數 M 有嚟發揮咧，
嗱，雖然你話佢跟快咗步速啫，但係其實佢做嘅嘢咧，佢係盡量想去令到隻馬控制到，只不過冇計，因為前面真係實在燒得太快，佢令到隻馬係盡量已經 settle 到，然後最尾你見佢係真係一路都頂得住嗰個第四，你呢個位其實都係仲第三㗎，嗯，翻到嚟只不過係俾再度遇見啊、周王子呢啲係食到個快步速翻嚟去贏到，咁但係你講緊呢個第四都係。黐住嗰三隻馬一齊翻嚟，輸唔夠一個馬位。咁今次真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史內斯出呢個陣，然後放頭馬好大機會都係佢哋自己去掌控到個步速。只要唔係話好似大夫大王嗰兩次咧放到咁快癲咗咁樣放咧，其實佢咬翻住呢個位，因為佢今次就都係仲係排個好靚嗰度排三檔咧，其實係進可攻退可守個位嚟嘅。如果係個步速就得到佢，然後直路去出頭先咧，其實我對於呢隻馬嗰個期望係會再大過8+18，因為你都講過啦，8+18係只係熱手身一場，而家跑第二場啫。但係航海旅行係已經係進入咗個狀態，已經係越跑越好。咁佢個評分喺南非而家亦都係相當之高嘅，其實佢127分嘅。咁所以希望佢今次都可以保中到啦。咁你啱啱又講話航海旅行喺 M20少數即係叫跑得比較好嘅馬啦。咁真王子啊，算唔算係傑奇少數跑得比較好嘅馬咧？係啦。咁啊呢場佢又真係攞個位真係攞得好靚，咁啊結果就計得班7月讓賽之後就再爆冷贏啦。咁但係呢隻馬會唔會係嗰啲生成冷門命嗰啲，即係嗰啲長勝力佢唔啱用潘頓嗰啲玩法咧？又用我先你嚟，我真係今次因為表熱門嗱，因為佢之前贏得班7月讓賽又好過王點都，佢都係跟喺中間攝得好靚嚟贏嘅。咁今次你要圍住史內斯6隻圍剿，咁仲要有少少追保尾嘅感覺，好似有啲尷尬嘅。其實佢同埋再度遇見今次我都冇要到嘅原因就係、因為我都覺得國王點場亦都係佢哋兩隻馬賺咗少少步速上嚟，都係有快步速翻嚟先追到。其實特別係再度遇見更加係啦，因為六合錦標嗰場佢亦都係因為個快步速所以先追到上嚟嘅。所以點解我就話因為今次史內斯更加係掌控晒成個步速咧，而航海旅行係近兩次已經證明咗佢係跟到快步速翻嚟都唔斷。如果你話個步速正常翻少少嘅話，其實可能對佢更加好發揮，即係佢末段嘅話咧，出咗頭先攬翻嚟，可能會嗰個威力會仲強。咁所以今次我就如果你國王碟咧，我都係好堅定係航海旅行行頭啊。咁但係8+18咧，雖然佢暫時我覺得佢熱身可能都仲爭少少，咁但係我覺得始終跑過一場啦，今次上翻嚟2次，而的確佢係同航海旅行係互有勝負嘅馬嚟咧。咁我既然要得航海旅行，咁8+18我今次都係會要翻嘅。咁8+18我都拖翻嘅。咁至於再度遇見就睇下係咪真係羅拔時轉咗去史內斯度，真係有啲回春嘅感覺咯。不過就學阿韓話齋咯，真係有少少賺形勢嘅。咁啊，至於隻角鬥士呢場有啲奇怪，因為之前咧其實佢係贏1200，呢場馬跑千六唔知點解攤得咁慢嘅，咁我都有啲拗頭。咁我急睇下係隻馬落咗定係點啊？但係佢後尾又有翻啲勢，咁所以呢隻我反而覺得有少少尷尬。因為佢贏冠軍杯嗰場，我記得嗰陣時好鋭嘅，係佢啲後勁就拍上嚟就好犀利。咁但係呢場咧，就算有個快步速咧，佢又唔係好衝，因為佢唔同8+18喎，8+18係唞咗好耐嚟復出嘅喎。咁但係角鬥士係有熱過身㗎啦嘛已經，咁所以我會覺得有少少係佢狀態未係好夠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呢組國王碟咧，我諗都係睇史內斯啲馬啦。咁啊，真王子。咁始終都係傑奇嗰啲神作嚟嘅，佢真係跑得好好嘅。你話如果今次真係突然之間當史內斯一啲，即係你知啦，有時啲戰略運用大師咧都會出錯噶嘛。係如果個步速係快得滯嘅話咧，咁佢又佢撲翻上嚟，咁又好都唔出奇嘅。咁至於嗱，如果大冷腳真係想拖多隻嘅話，我諗法律顧問可以諗下，因為呢場咧其實我知啊，上次阿韓有揀啦，嗌咗陣噶嘛，咁但係可惜佢就係跟散咗嗰隻咯。其實佢有一段衝就有一段衝下，咁啊如果萬一200喺前面喺度揼慢，因為呢場你用咗杜美爾啊，個配特大幅加強咧，呢啲係可以拖大冷腳嚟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你睇到因為本身呢場最尾末段咧，其實嗱佢同楊凡高都係跟大夫大雲跟散咗，但係楊凡高係停得快好多㗎。法律顧問係真係堅持到我諗最後100米先開始慢慢去力弱，佢翻到嚟都係喺馬群中間嗰啲位度翻嚟咧，個第9算係唔錯㗎啦已經。咁係學你講，希望加強個配搭，而今次如果又係個步速唔係咁快嘅話咧，其實我諗都係最主要睇下史內斯個堆馬前段點樣去掌握個步速啫。如果真係吸得好靚，其實呢啲隨時翻嚟都唔出奇嘅。咁啊，睇完國王碟之後咧，另一場同日都出現過嘅戰線咧，就係呢場總理錦標啦。咁啊，有3匹馬喺度跑啦，咁啊2匹又係史內斯嘅歐卡國州就夜馬，第7就本地王者，中間咧就卡咗，
赤道炎天，我前老細啲馬嚟嘅喎。係，但係其實呢三隻馬都有啲特別，因為呢三隻馬咧都係可以等錢嘅。咁啊睇下佢哋點互動。嗱，赤道炎天呢場咧，龐可納嗰啲跑法我唔係好中意，因為呢隻馬咧其實我都係跑2000會短，但係你又捉住咁樣，你想點咧？咁你變咗同人鬥跑，咁你點個人爆咧？咁你又唔係賺內欄跑線，你又走住二碟，就好似好尷尬咁。咁今次睇下龐可納走唔走咯？係啊，咁因為我自己稱就係話點解我覺得今場個步速一嚟就未必好快啦，咁啊亦都係喺史內斯嘅掌握之中㗎，我覺得應該。咁睇下歐卡國州，即係我最尾冇要做到意見就係防個步速唔夠快啦。咁、我擺喺前面就翻到嚟咧，就係、歐卡國州同埋赤道炎天。咁歐卡國州就係史內斯陣營嘅馬啦。嗱上場當然啦，就換到阿成仔莫艾成就個沿途步速揼得好靚嘅，翻到嚟都贏得好輕鬆，贏兩個馬位。咁佢本身自己3歲嗰陣時，亦都係已經喺途程嗰度係跑得好上個名，都係對住即係喺入報2000錦標嗰陣時就輸俾8+18，佢都上到名嘅。但係嗰陣時佢就後追，咁變咗呢隻歐卡國州咧都有少少係兩把刀嘅，即係如果我真係唔放嘅，佢稍為留一留咧。都識追馬，咁當然啦，今次就冇咗阿成仔，咁就換咗阿麥偉利嘅，咁啊可能你嘅戰力上面點都會弱咗少少，咁但係麥偉利至少喺南非上面稱落去都係啲 top tier 少少嘅騎師，咁佢換翻去，我覺得都有擺翻喺度嘅必要。咁赤道炎天就係啦，你都講咗啦，龐可納呢場又跑得有少少嗰個數字嘅，都跑得有啲唔係咁如意，同埋1800對佢嚟講真係好短，因為佢嗰陣時仲喺上手馬房啦，即係我拜仁嗰陣時啦，咁啊喺雅士谷都係跑緊女王平賽噶嘛，女王平跑2800嘅，咁佢係一啲好長途底嘅馬，甚至佢已經係即係喺2800可以上到名嘅馬嚟嘅。咁佢落到嚟南非之後，其實個整體嘅表現咧，我自己覺得都幾唔錯，因為只係得一次係甩到頭5，就係啱啱落地嗰場跑2200，其餘都係入晒頭5嘅。咁而佢本身呢隻馬亦都係可以跟前啲，去咬住啲好位，甚至係自己放都得。咁成日都話啦，歐洲騎師跑長途點都會好啲嘅，就算龐可納即係德國，可能係喺歐洲稱二線多少少啦。但係佢跑長途，我覺得始終都會有少少信心，麥兆勤都可以贏到雙倍勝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赤道炎天，只要佢肯擺翻喺前，佢係有機會去挑戰下史內斯陣營嘅。我就係純粹驚歐洲騎師跑放頭馬咧，都係相對上比較油啲嘅隻早段，係驚佢早段會立啲咯。咁我而家前置馬我就諗緊，一係就要法律顧問，一係就歐卡國州。咁啊嗱，歐卡國州呢場就跑得好靚，咁但係就睇下換咗麥偉利又排外檔點咯。咁法律顧問就李同換杜美爾，咁因為佢本身下線係出自星運來，因為 suppose 跑2000就得嘅。咁所以呢一對冷門我就仲執㗎，但係我就初步中意法律顧問多少少。係啦，咁所以睇下就真係睇下前段究竟邊隻馬會肯去。即係走咗上去咯，因為我覺得做啱呢步，其實都有機會可以賺到翻嚟。咁、我自己就諗歐卡國州同埋呢個赤道炎天嘅，咁你又加埋本地王呢個法律顧問，其實法律顧問都係絕對係可以揀嘅。睇下邊個醒目啲走咗上去咧，咁我覺得就有機會可以爭到食，因為始終呢場我覺得步速就真係唔會好快，所以對於一啲大後上馬咧，其實係有少少戒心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一點啊。諗下簡單睇完兩條戰線咧，最後都同大家做一個數據，咁啊，梗係對翻口講翻國王碟嘅馬匹啦，就係啦，近5屆國王碟嘅頭3名，跟住落嚟跑大都會錦標之後嘅成績，都 OK 嘅，都有即係有頭馬交到出嚟嘅。咁啊，之前嗰啲就好多都係馬王級嘅馬啦，黑艇、科美迪、彩虹橋、比利時龍，隻隻都係嗰啲大名鼎鼎嗰啲馬嚟嘅。咁啊，近年就爭啲咁，但係蒙提恩都叫上名。咁今年真王子再度遇見就一隻就要面對史內斯6大陣營圍6隻馬圍剿啦。咁再度遇見就可能跑法上會蝕底啦。咁但係呢對馬就預咗實熱門㗎啦。咁預咗被動啦。咁要睇下臨場亦就冇得追咯。係啦，因為佢哋兩隻真係要靠留埋爆一段嘅。咁如果你話嗰日真係好唔理大我當追嘅咧，咁啊又要睇下識唔識攝入去啦，又要睇夠唔夠步速去幫佢哋追啦。咁所以佢哋就快佢哋一定熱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可以睇下到時個形勢啱唔啱，再去揀呢隻馬啦。咁啊，同大家睇埋呢個大都會錦標。咁啊，南非方面嘅戰線咧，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嚟緊最尾一節咧，就翻返去香港咯。星期日咧，就為一個4歲系列賽嘅頭關賽事，就係一個經典一哩賽。咁啊，南非有史內斯啊嘛，香港都有個廖康銘㗎喎，14隻出4隻咁多，似乎都好立心想衛冕喎。係啦，咁啊，而且有部分參戰馬個能力都相當之唔錯，咁啊，可能都會有即係打下 team 啊，甚至包到 Q 都唔出奇。冇錯啊，咁所以轉頭翻嚟最後一節，同大家傾埋呢場香港經典一哩賽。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就快啲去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。
之後再叫埋你啲朋友一齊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唔怕錯過我哋每一集嘅最新資訊啦。記得